嗱，呢個 N 字只係用咗25年嘅時間，就由一間 DVD 鋪變成人人都識嘅串流平台大佬。My pen is blue, my brand is you。今集要介紹嘅牌子就係佢 Netflix。Netflix 嘅前身係一間冇乜人識嘅 DVD 鋪頭。創辦人 Reed Hastings 本身都好中意租碟睇，但同 MM 一樣，成日都遲嘅。有次就因為遲咗足足6個星期先還碟，俾人罰咗40蚊美金，就連佢老婆都開始頂唔順，差啲因為咁有婚姻危機添咩。之後佢就尋求突破，開始咗上網訂閱制嘅 DVD 租借服務。客人喺屋企揀好片，佢哋就直接郵寄 DVD 上門，一筆錢睇晒你中意嘅戲，又唔怕遲還碟。可惜嗰陣 online shopping 仲未好 hit 啊！生意甚至差到想直接賣盤俾當時 DVD 業嘅 Big Boss Blockbuster。Blockbuster 梗係冇興趣買佢啦， No. 但係執笠唔成，反而仲俾佢殺出一條血路啊！憑住推出指甲牌機頂盒同埋線上影音隨選服務，令到 Netflix 喺 DVD 開始衰落嘅年代，成功活到最後，仲砌贏咗當年冇興趣收購佢嘅 Blockbuster 添啊！大衛又打到巨人哥利亞啦，仲做咗串流影視年代嘅先鋒者添啊！最有代表性嘅嘢，你諗起啲乜嘢啊？噔噔，呢個係一撳入去嘅時候，佢嗰個聲咯。講起 Netflix 又點可以唔提佢最 signature 嘅聲音 logo 呢？ Netflix 產品副總監 Aki 前電影製作人 Todd 就覺得播一套好嘅作品之前，一定要有個好深刻嘅開場聲效。嗱，佢對聲音 logo 咧要求就相當簡單，要有好震撼嘅聲音，但聽完又要好舒暢嘅，要一聽就知係 Netflix， 但係唔可以直接讀 Netflix 出嚟，最好就溝溝地，但又唔好太 electronic 喎。哇！佢啲要求簡單得嚟又唔矛盾，成個 logo 團隊度咗足足1年，前後整咗超過30幾個版本，仲特意揾咗1000幾個觀眾聽晒咁多個版本俾意見，因為呢件事實在太重要、太神聖、太不容有失啦。最終揀完又揀，作為高層嘅 Todd 都冇信心去做決定嘅最後一位，於是佢就返咗屋企，叫10歲嘅囡囡揀咗佢中意嘅版本。就係咁，幾億人都聽過嘅 Netflix logo 就咁誕生咗啦。哇！而呢個聲音其實係聲效設計師用分界烤衣櫃嘅聲音，再加上 effect 造成嘅。House of Cards 第2季嘅最後一幕都特登用呢個聲效做結尾㗎。Netflix 咧而家就有超過2億嘅付費用戶啊，咁佢嘅成功關鍵咧就係掌握咗呢個 subscribers 嘅數量啦，佢嘅數據分析啦，同埋內容呢個鐵三角嘅。Netflix 咧，我都好知道咧，要增加呢個用戶數量咧，就一定要衝出呢個美國。20幾年嚟咧，都不斷拓展呢個海外市場啦。咁而家咧就有190個國家咧都有呢個平台，就係用訂閱制，令到更加多嘅用戶咧用一筆可以負擔嘅月費，一次過睇晒所有嘅節目，令到世界各地咧都再次觸發咗呢個 binge watching 嘅追劇熱潮，令到好多人都離唔開佢嘅。要留得住觀眾，重點仍然係有咩嘢睇。為咗令觀眾有更加多嘅獨家內容 ，Netflix 喺2015年就連 production house 都做埋，泵成幾10億出嚟製作原創劇集同埋電影，一條龍拍晒套嘢再播俾你睇，就成功憑住多套原創劇彈起，而又 keep 得住觀賞熱潮。佢哋唔同地方嘅平台就會因應各地嘅文化，有唔同嘅在地內容。我唔知睇咗乜嘢影片提名不分先後 ，example show。Test pattern 47, 48, 49. 加油逼路。冇喎，我冇喺 Netflix 嗰度見過有呢一啲片喎。冇，一定係 documentary 類啦。係咪玩遊戲㗎？如果你都係 Netflix 迷，你間中都會揾到一啲唔知做咩嘅節目，例如成條片都係影住個噴水池，或者成個節目都係咁嘅畫面。嗱，有 Season 2㗎。呢啲本來係 Netflix 內部或者俾用家用嚟測試格式技術同埋畫面嘅測試影片，甚至係呢啲有別於平時嘅影視平台嘅 genre， 淨係望住個火爐嘅娛樂無窮式嘅影片，你同樣都可以喺 Netflix 睇到。唔止成功幫 Netflix 突圍而出，引起話題，仲打破咗觀眾對新興影視平台作品嘅想像。為咗令你唔好 miss 咗佢哋每一條片入邊嘅內容 ，Netflix 甚至出過一條片教人點樣整 Netflix Shocks 㗎，等你瞓咗都唔怕 miss 咗任何內容。
呢啲溝溝地嘅 idea， 仍然見到佢哋最初有少少怪怪地嘅初心。Netflix 另一樣武器就係行為分析嘅數據庫，為咗掌握用家一切嘅行為同想法，佢哋唔止請劇透者分析師去研究同埋評估網上劇透者對用家觀賞感嘅影響，仲有一個叫 Tagger 嘅職位，返工就係負責睇晒 Netflix 咁多套戲，哇幾好啊！請唔請人啊？請唔請人啊？從而去建立超過10萬嘅 Tag Data 嘅標籤系統，令 pitch 俾你嘅內容更加合理味道啊！明明係同一套劇，你有冇發現你同你個 friend 見到嘅宣傳相會唔同？佢嗰張係咁，佢嗰張就係咁。呢個同 Netflix 嘅強大 A/B testing 系統有關㗎。Netflix 利用大數據為2.21億嘅觀眾建立全面獨立評分嘅個人化系統。你咩時段會睇啲乜嘢啊？喺邊度睇啊？睇咗幾多次啊？邊個位撳停過佢，佢都知啊！再根據你所有嘅數據去決定俾啲咩嘢你睇。例如你經常睇演員 A 嘅戲，咁 Netflix 就會自動將其他演員 A 參與過嘅節目嘅 thumbnail 就會轉晒做演員 A 嘅樣，就算佢唔係主角，甚至係大配角都一樣。目的就係增加你 click 入去另一套作品嘅機會，都係根據行為數據去決定出嚟嘅結果。你唔中意 AI 咁嘅 setting， 亦都可以用佢嘅 hidden code 嚟自己揀片，令你唔會 miss 咗任何一套戲。做咁多都係為咗拉長用戶留喺平台嘅時間。作為新興影視串流品牌，你可能會幻想到 Netflix 好似其他外資公司咁樣，有種 Netflix and chill 嘅感覺。都啱咗一半嘅。Netflix 啱，但就唔 chill 咯，因為間入邊嘅工作氣氛比屍殺列車更屍殺啊！你望下 CEO 平時點樣形容佢哋嘅公司，佢哋唔止願意以超高薪挖走市場上最勁嘅人，甚至仲會定期炒走工作表現最差嘅10% 員工。You're fired. 甚至令佢哋有個員工格言 Be ready to be kicked out, be ready to be kicked out every day。呢種強調精英制嘅戰鬥模式，冇人會嘥時間幫你進步，亦唔會俾資源你學習進修，更加唔會包容你做唔到嘢。返工就係要不斷地戰鬥、戰鬥、戰鬥。你冇料就直接走，令公司嘅人才比例有咁高得咁高啊！只不過只要你係留得低嘅強者，你就可以享有絕對嘅自由，年假任你放，公數任你 claim， 唔講 appraisal， 仲好鼓勵你去見工評估下自己嘅價值。只要你嘅決定對公司有利，你交得出成績，基本上你做乜都得。佢唔單止咧就打破咗傳統電影要入戲院睇嘅觀賞模式啦，佢嘅原創電影咧就更加係第一個串流平台係唔會喺戲院播，但係都可以入圍奧斯卡多項嘅題。佢仲令到觀眾睇 Netflix 啊，睇到有 Netflix and chill 呢個 slang 出現添，完全打破咗你屋企隻貓要識後空翻先吸引到異性去你屋企嘅約會模式。佢對觀眾嘅影響有幾大？唔使我講啦嘛。不過近年咧好多新嘅平台相繼都出現，令到 Netflix 咧喺市場嘅競爭越嚟越大。但係正因為咁，唔同形式嘅轉型咧都相繼出現。而家 Netflix 有自己嘅手遊添㗎啦。By the way， 你今日 Netflix and chill 咗未咧？